各位觀眾，最熱烈嘅掌聲俾我哋美國國際音樂天才比賽世界冠軍 Rose M， 我哋同學會裏面其中一位最出色嘅同學。OK， 另外最大力嘅掌聲俾我哋今晚 Best of the Best 嘅 MC Alan Lee。大家好 ，Hello。OK， 首先咧，我哋頭先聽到 Rose 同我哋表演咗一首歌啦，咁樣嚇。咁我哋俾一個麥 Rose， 我哋做一個簡單嘅自我介紹先啦，好唔好啊 ？Rose， 好啊。Hello， 大家好，我係鋼琴玫瑰 Rose 任嘉玉。我由七歲開始跟鄧老師學琴啦，同埋去好多唔同嘅國家參加比賽同埋演出嘅。咁我而家咧除咗作曲之外咧，都會幫好多品牌咧喺啲宴會活動嗰度表演啦，同埋嚟緊咧會多啲翻 Spencer 嘅創業家嘅上堂啦，一定要。同埋咧就係繼續同鄧老師一齊推廣鋼琴玫瑰呢個品牌嘅，多謝。咁頭先你同我哋帶嚟呢首歌咧，可能好佢好出名嘅嗰首歌嚟喎，但係咧可能啲同學佢唔認識喎，同我哋介紹下呢首歌係有咩意思啊？好啊，呢首咧係《千本櫻》啊，係日本一首關於戰爭嘅歌嚟嘅。咁我咧成日聽人哋講話商場與戰場啦，但其實我哋咧創業家全部嘅都係一啲商場做生意上面嘅朋友嚟嘅。咁我希望透過呢首歌咧去鼓勵大家繼續努力啦，同埋咧用呢首歌咧去去繼續鼓勵大家在呢個生意上面越戰越勇同埋戰無不勝嘅。多謝你 ，OK。我將阿 Rose 一陣間仲帶咗一啲咧音樂嘅表演俾我哋嘅，我哋而家再用熱烈嘅掌聲咧歡送阿 Rose 落去咧就座先好嘛 ？OK， 唔該阿 Rose，OK。